Ben Sir，咩料啊？重案三組沙展到海濱，破咗好多大案。大案，好叻㗎！商場管理員話：巡嘅時候見到入面有件嘢，以為又有露宿者喺入面瞓覺，點知入到去發現女死者，於是報警。喺入邊啊 Ben Sir。Ben Sir， 死者名孕婦被剖腹，胎兒俾人攞走咗。暫時唔知道死者嘅懷孕週期，初步睇兇器係一把手術刀。不過手法唔係咁專業，冇事嘛 Ben Sir？ 冇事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大 Sir， 死者係一名孕婦，被剖腹，我明白，係咁。Sorry 啊，遲到 ，sorry。死因個肚係死之前定係死之後俾人劏？除咗剖腹之外，暫時未揾到死者身上有其他嚴重嘅傷痕。嗱，如果你想要問其他問題咧，都要進一步法醫檢查先好話你知。不過暫時睇咧，死者死亡時間超過48小時。唔該晒。係個管理員報警嘅，同個管理員傾下偈，跟下醫院同埋診所有冇初生嬰兒求診，仲有 check 下失蹤人口有冇大肚婆失蹤。Yes sir， 我係失蹤人口。咁我揾下商場同埋交落嘅 CCTV 啊。冇用啊，呢個死場嚟嘅。頭先我入嚟嗰陣，嗰啲 cam 都全部廢晒嘅 ，CCTV 應該唔齊全。呢單 case 好難搞。呢個場咧得2間鋪係租得出嘅啫，一間就係做水電工程，一間就係做快遞取件。呢2間鋪同案發嗰間鋪位嗰一邊咧，唔喺個場嘅同一邊嚟嘅。至於案發鋪位呢一邊咧，基本上每一日都冇乜人行。個商場有2個空間，做一個晚一個。我睇過晒啲 CCTV 啦，一係壞嘅，一係冇開。就算 work 嘅，都唔係對住案發嗰間鋪頭。商場有2個出入口，基本上咩人都可以出入。個場而家係死到差唔多成年都冇呢種大人上去睇鋪，好多吉鋪連門都唔鎖。外邊街咧？外邊街全部都係吉鋪，都係冇 CCTV。間鋪咧吉咗超過1年㗎啦，上一手做美容生意嘅，我問過個客㗎啦，應該冇乜問題。但係呢間鋪咧嘅鎖匙之前就由幾間地產公司嘅代理咧經過手。兇手揀呢個地方嘅原因咧，顯而易見。問題係死者點解會俾兇手帶去啲咁嘅地方？阿頭，鑑證有報告，現場發現嗰啲血跡全部都係死者嘅，現場都有好多指紋，但係屬於大量唔同嘅人，指向性唔大。有冇發現個胎？伙計已經喺商場附近搜過晒，冇發現。其他環頭都冇發現棄嬰，醫院同埋診所都未。死者名孕婦被剖腹，胎兒俾人攞走咗，兇器係一把手術刀，不過手法唔係咁專業。好彩你個人夠環保咋，如果唔係個受害人，而家仲喺堆填區。我覺得係個天想我為死者洗雪沉冤。法醫證實，殘肢同埋頭骨都係屬於同一個女死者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咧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定係最大女嘅。呢一個咧，通常咧就較低位嘅中行張瑞蓮。
中山啊，唔使太擔心咯，可能鐘太都係想自己一個人靜下嘅啫。我係擔心我唔知點同我阿媽交代啫。唔好埋你啊！埋你我跳落去㗎啦！有事慢慢講，千祈唔好亂嚟。我唔會俾你哋搶走我次仔㗎。我哋唔會搶走你次仔，我搶走你次仔做咩嘢？不過見阿次仔有啲唔舒服，同佢做個身體檢查啊嘛。你睇下佢而家喊得幾犀利。走啊！你再咁樣嘅話，最多我攬住個仔一齊死嘅啫。喂！走啊！唔好刺激佢，我談判專家。Yes sir。揾佢老公上。佢係咪肚餓啊？喊得咁犀利。張生，我哋揾到你太太，去咗邊啊？佢而家喺天台上面企圖跳樓，我哋想你上去勸下佢。阿嫂啊，你留喺度好啲。阿頭啊，同阿鐘生 beef 咗，佢知道發生咩事喎？你哋會唔會搞錯啊？我老婆點會拖人婆啊？鐘生，你幫你未出世嗰個仔改咗名未先？叫咩名？鐘恩賜。你太太而家抱住人哋個 B 啊，猛咁叫佢做次仔啊！你出去幫我勸下佢，抱翻個 B 翻嚟。冷靜。阿耀，老公你嚟咗啊？我同你生咗個仔啊！快啲過嚟睇下啦！佢好得意，好似你㗎，過嚟睇下。你叫你老婆抱個 B 過嚟俾你抱下。老公你做乜嘢啊？阿耀啊，你抱個 B 過嚟俾我抱下。哦，我爭啲唔記得，我小產2次，奶奶話我冇用，佢嫌我陀唔實你哋中間嘅胎，你半句聲都冇幫我出過。咁你教我之前，你自己落個仔，你搞壞副計啊嘛！呢個係你問題啊！你男人根本就冇本心嘅，唔要嘅時候就去人哋落咗個仔，要嘅時候就嫌人哋落個仔。好啊，既然你哋對我咁樣，我而家攬住你個小弟一齊死！喂，等陣，你唔好嚇親阿 B 先得㗎。你啲男人冇計係好人啊！啱啊，衰男人，啲男人好衰㗎。阿媽係佢阿媽，老婆係佢老婆，仔女係佢仔女啊嘛，拱太俾啲女人㗎，不負責任。係啊，衰男人。鐘太啊，你已經做得好。你睇下呢個假 B 得唔得？好爭氣，而家仔都生埋啦。嗱，你抱呢個 B 出嚟，話俾佢聽，呢個先至係佢嘅 B，佢抱住嗰個咧係女 B。我係爭氣㗎。叫佢調翻轉，得唔得？得啊，絕對唔係啊嘛。喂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我一定要生。咁話晒我識得鐘太啊嘛，我又係大肚婆，佢點都信我多過信你哋啦。就係因為你大肚啊，你唔好搞呢啲嘢啦。好簡單啫嘛，咪去交換個 BB 啫嘛，我有信心可以救翻個 B，你俾我去啦，快啲啦！我哋一齊翻落去唞下先好冇？你叫佢過嚟好啦，你千祈唔好行埋去嗰度啊！好開心㗎，點解佢唔睇下我睇下次仔啊？佢嚟緊，喂，你睇住啊，唔好行咁埋啊！佢要睇次仔，叫佢上嚟見我先。鐘太，杜太啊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啊，杜太啊，你嚟咗啦，隨便坐啊。我唔坐啦，我仲要趕住去做產檢啊！我嚟俾翻阿次仔你，我就走啦。次仔咪喺我度咯，次仔喺我呢度喎，你睇清楚啲，你抱咗人哋個 BB 女啊，你嗰個 BB 女嚟㗎。哇，即係次女嚟㗎喎！誒，你過嚟啊！你過嚟睇下，我呢個先係次仔啊！次仔，你慢慢啊！次仔，要做啲咩先會搞成咁啊？有咧懷疑有人喺度先放血再分屍。我識佢啊！我都知你忘記唔到佢啦。我將佢個頭放咗喺裏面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歲大女呢一個咧，通常咧就較低位嘅中行張瑞蓮。
你同香明咧仲係咪一齊啊？散咗好耐啦。你個 Hi Hi Bella 冇叻過色。喂，師姐，你可唔可以度住5嚿水俾我啊？陣間報息，我冇錢啊。老細，係咪泊車啊？警察啊！你係咪潘浩文啊？我係低你一屆嘅嚴卓榮阿 Wing 啊！你近排有冇見到曾嘉敏啊？冇喎，散咗咁耐。咁你知唔知佢平時同啲咩人玩得多？你知咩？佢連個 Facebook 都掂埋啊！你揾佢有事啊？阿 Wing， 阿 Wing， 師兄冇錢開飯，唔知你方唔方便咧？幾多都得㗎，我冇錢開飯。多謝阿 Sir， 多謝阿 Sir。師兄冇錢開飯都要幫下佢嘅。揾個 PC 跟住佢，如果佢買粉嘅就插佢翻去。喂，話時話，你讀嗰間咩學校嚟㗎？嗰啲校友個個都咁出位嘅。英雄莫問出處啊！咁你都算係一個奇蹟啦。其實我中學嗰時暗戀過師兄㗎。頭先個導遊，佢嗰時好英㗎，係籃球隊隊長，可以話所有男同學羨慕，女同學仰慕。嗰陣時，嘉敏係我最好嘅朋友，我哋關係好好㗎，但係估唔到連佢都中意埋師兄。咁即係你輸晒啦，輸咗俾個靚妹。嗰陣嘉敏都好可愛㗎。佢由細到大都中意嗰隻 Hi Hi Bella， 成個書包都掛滿晒。咁點解嘉敏同你師兄喺埋一齊之後會墮落成咁？當時嘉敏好中意師兄㗎，兩個好快就喺埋一齊。聽講後來唔知點解佢同師兄一齊咗冇耐，佢因為健康原因退學，好似話師兄染咗毒癮，傳咗俾嘉敏。總之師兄畢埋業之後，就冇晒佢哋消息啦。咁你輸俾個靚妹都算你執翻身彩。究竟當年發生啲咩事咧？點解而家會搞成咁？俾心機慢慢查。當年如果你表白咗，喺公仔入邊嗰個頭，咪就係你咯。嘉敏就係喺嗰一刻開始一步一步咁坐落去，走極都走唔甩。仲咁後生，得個26歲，唔應該咁快走。一支警槍得6飛子彈，佢嘥3飛走去殺我哋伙計。而家我要坐埋同一條船，如果我死，我一定拖埋呢條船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呢一個最大嘅女嬰。一個咧，通常咧就交單位嘅租客張瑞。
係你？翻嚟啊！你點解釋？咩事？點解你今日3槍會打中個紅心？你點知？大家都想跟你學嘢啫。我睇咗你今日嗰個射擊成績啦，我以為你有2槍 miss 咗，但係點知喺個紅心點嗰度，我發現有3個彈窿。我撞彩嘅，又唔見我撞。重案3。識唔識？有個伙計，我啱啱先見過，喺平安村俾人搶咗支槍，而家中槍昏迷。借名唔該 ，Ben Sir。點解呢度？樓上中槍嗰個伙計係我拍檔，我可唔可以上去？你唔係當更，唔上得去。咁我有咩可以幫到手啊？你個拍檔喺醫院搶救緊，你去睇佢。Sir，咩料啊？有住客聽到槍聲就報警，我哋嚟到現場就見到個伙計瞓咗喺度。完全冇知覺，身中多槍，支槍都唔見埋。佢上嚟係做噪音投訴。冇錯，我係頭先爆門，單位冇人，已經聯絡咗個戶主，全屋企人都翻晒工。喺呢個時間根本上就唔會有人喺屋企。唔該晒，師兄。好，你哋周圍睇下，有人嘅單位都同佢哋攞份口供。Yes sir。聽個師兄咁講。個兇徒只係一心想攞支槍走。呢個似唔似個客人？